我諗大家咧都會遇過一個情況，就係唐太喺泊完車之後冇扭返正啦，又或者係扭個軚，咁然後佢就會我哋插匙嘅時候咧係扭唔到鎖匙㗎，係因為咧呢個係一個防盜嚟㗎。咁我哋要點扭鎖匙咧？譬如我哋就扭住唐軚，然後咧我哋就會輕輕鬆一鬆，就會扭得返條匙㗎啦。咁其實呢個作用咧就係我嚟做防盜㗎。譬如我假設咁樣，然之後咧你發現咧，如果喺冇匙嘅情況之下咧扭咧，佢會嗒一聲㗎。咁然後就返唔到轉頭啦。其實個作用就係防止人哋偷車嗰陣時咧，佢出去揸唔到車啊。理論上冇鎖匙嘅話，咁然後如果你頂住咗嘅話咧，係扭唔到條匙㗎嚇。咁我哋只需要咧輕輕放一放唐軚，或者你扭住唐軚，咁然後就會扭得返條匙㗎啦。希望幫到你哋啦〜